我明明好關心佢㗎，點解佢就係覺得我煩呢？我只係想靜一靜啫，點解佢又覺得我冷漠呢？喺最親密嘅關係入面，我哋成日都用自己嘅語言去愛，但係對方就係收唔到。今日我想邀請你同你嘅伴侶或者家人做一個愛的語言翻譯嘅練習。嗱，唔使好耐嘅啫，15分鐘就夠㗎啦。揾一個舒服嘅時間，輪流回答2個問題。問題一：做啲咩可以會令到你真實咁感覺到被愛同埋被重視呢？問題二：做啲咩會令到你感覺到被忽略、唔被重視嘅呢？重點係當對方分享嘅時候，你淨係需要聆聽，唔需要辯護，亦都唔需要解釋，你就會好驚訝咁發現大家嘅答案可以有好大分別嘅。例如一個2號可能會話：當你主動攬下我，讚下我煮飯好食，我就覺得被愛。一個5號可能會話：當你俾我一個人靜靜咁睇下書，唔好打攪我，我就會覺得被尊重啦。一個8號可能就會話：當你有事直接同我講，唔好轉彎抹角，我就會覺得被尊重啦。呢個練習就係交換大家嘅關係說明書。當你睇得明對方嘅說明書，你嘅愛先可以真正送到佢嘅心裏邊。呢個就係用林家9型嘅9型人格去愛嘅智慧。今晚就同你愛嘅人試下呢個練習啊！